巴哇面那山花嚟嘅天色已暗啊！我又喺日本啊！今次咧我咧就同哥哥一齊去到仙台4日3夜啊！喂呀，我哥唔肯入嘅，喂呀，哥哥嘅啱啱咧我哋就 check in 咗酒店，我哋就去酒店開箱啦！同大家開箱一下，我哋今次住嘅酒店係我阿哥話咧有史以嚟我 book 得最滿意嘅酒店，呢一間就係喺仙台嘅 One5 Hotel。首先咧，一入到嚟呢度有塊超完整嘅全身鏡啦，拖鞋咧佢係要喺大堂嗰度拎，而家係冇提供拖鞋。大家參觀咗個廁所先，我覺得係好滿意噶，佢啲格咧係好乾淨咯，啲坑紋係冇污糟，跟住呢塊鏡咧又好四正啦，成個感覺係好日式無印 Muji 風，超大個浴缸啊！佢唔係嗰啲2/3咁細嗰啲，淨係俾你屈喺度嘅浴缸咯。跟住喺呢一個電視櫃隔離咧，就隱藏咗一個可以晾衫嘅位置，巧妙地用咗呢啲位啦，就唔使特登整個櫃出嚟。我阿哥喺度開箱緊佢個篋啦，唔知點解可以承擔16 kg 嘢過嚟。呢度咧係超好 view， 見唔見到啊？如果聽日落雪嘅話咧，望出去應該就好似北海道嗰一個酒店咁。呢張床係屬於我阿哥嘅，然後入邊呢一張床就係屬於我嘅，係我哋間房嘅 design 啦，有2張床，再加窗邊位啊嘛，跟住佢有好多燈。但係你撳呢個咧，佢會着燈嘅。你撳邊度咧？係啦，咁就而家邊度嗰邊咧？就熄咗燈，唔知大家會唔會同我一樣都有個習慣，就係一去到酒店嘅時候，就會將自己所有行李都攤開晒，然後擺翻喺適當嘅位置。呢啲係屬於廁所用品嘅，包括我今次帶咗The Body Shop 嘅浴球過嚟啦。跟住呢個係前幾日去 event 嘅時候收到嘅禮物啊，好得意啊！佢係一個浸浴嘅油嚟㗎，所以我今次都帶咗過嚟。呢度就最方便嘅卸妝濕紙巾啦。是日裝版一嚿薯仔啊！原來呢度係有8層。咁我哋就係住6樓，都叫高層啦。跟住有可以食嘢嘅地方，同埋有得泊車。環境咧就係咁樣，其實係幾靚嘅，有 feel。啱啱都仲係天光，而家已經天黑咗咯。呢度係距離嗰個 JR 站咧行過嚟大約5至6分鐘啦，其實都算快同埋易行嘅。我而家就諗住趁哥哥去緊廁所嘅時候，我落嚟買水。前面就一間好大間嘅 Family Mart 啊。今次嘅仙台旅行，我哋係衝住銀山溫泉同埋藏王狐狸村嚟嘅，因為我好多年前咧，其實係想去藏王狐狸村。今次咧，我哋 book 咗一日遊嘅1日 tour 咁嘅物體咧，就可以一次過去晒哥哥想睇嘅銀山溫泉同埋我想睇嘅藏王狐狸村啦，一舉兩得，所以快閃4日3夜係絕對足夠嘅。哇！呢個好似好好飲喎，買支無糖士多啤梨茶，1支、2支，希望一個人拎得到啦。大家睇下，我而家嘅狀態就係咁樣，冇拎電話，淨係拎咗部相機。呢度就係自取花，跟住有頭髮用品。我哋翻去擺低咗啲嘢之後咧，決定要行翻去 JR 嗰邊咧揾牛舌石。今趟嘅旅程其實我哋係冇點樣好完整地 plan 啊。我希望可以我哋自己喺度靠我哋嘅幸運值去發掘到一啲好食嘅牛舌啦。其實而家先5點幾啦，個天已經黑晒咯，而家係落緊雨嘅。如果聽日溫度低少少嘅話，應該就會落雪。咁聽日咧，我哋就會去銀山溫泉同埋藏王狐狸村啊。嗰度落雪影相應該係幾靚嘅。10月你可以睇到聖誕燈飾兼落雪。原本最吸引人嘅地方就係有好多扭蛋機。你睇下我哥睇到神魂顛倒，就知道發生咩事啦。嗰個要做中間嗰一隻最原始嘅版本，中唔中啊？唔中喎，呢隻係呢隻粉紅色嗰個啊。最左邊呢個係特別版咯。呢一個天氣喺條街度行咧，唔使戴手套都好舒服咯。佢係少少清涼嘅感覺，但係未去到好凍，所以對我嚟講，一件 heattech 加件衞衣加件外套同頸巾就已經非常之足夠。準備去揾 The North Face， 行咗超耐，終於揾到啦，去4樓嘅。哇係，真係呢度嚟嘅咩？喺香港睇咗一條裙超貴，所以諗住過嚟日本睇下會唔會平少少。好傷心，好失望。行完 The North Face 之後一無收穫，跟住行完 North Face 之後，個嘴仲要俾蚊咬啊！我哋而家喺仙台 JR 東莞嘅3樓，呢度有一排好多唔同嘅嘢食，有食西式嘅洋食屋啦，跟住有燒肉啦、虎仔燒肉、日式嘅壽司同埋我哋將會去食嘅洋食屋。緊張。すみません。これでAppleジュースと1つです。もう1つはこれで。はい。お願いします。呢度係 cocktail 啊酒類都頗出名嘅一間洋食屋。我哋就嗌咗2個意粉，一個係明太子意粉，另外一個咧係海膽意粉。跟住嗌咗一隻生蠔，好大隻咯。佢一擺低已經聞到好勁嘅海水味，不過好可惜呢排咧食物餓物，真係唔建議食生蠔。
咁凍咧，飲凍嘅真係爽啲。いただきます。呢個係燒牛舌嚟㗎，佢咧係外脆內軟嗰啲質地，即係落咗調味料嘅話咧，佢就會有少少辣味啦，但係都係好好食嘅喎。超重奶油味，雖然咧海膽得2嚿，但係喺我嘅攪拌之下咧，佢係將少少海膽味溶咗喺啲意粉度咯，所以係好食㗎。哥哥咧就話海膽意粉好食啲，我而家試埋個明太子意粉，我就知邊個好食啲啦。佢冇咁多 cream 味，食咗落去咧就重口味啲。如果想 fresh 啲，就要食海膽意粉。好鹹啊！呢嚿嘢。お会計です。はい。お会計よろしいですか？はい。好，走。完食，而家走啦，快啲要去 Porter， 如果唔係閂門。啱啱我哋埋單2個人係6500 yen， 即係大約300零蚊港紙啊！我覺得性價比中間咯，應該要揀燒肉嗰啲嚟食係咪啊？唔緊要啦，食完之後我哋聽日就會食燒肉同埋食牛舌㗎啦。呢一個係嚟自仙台嘅第一日晚餐，推薦指數5粒星入邊有3粒星，你俾咗2隻手指添，2粒星3粒星啦。係唔係一定要嚟食嘅東西？唉，我嗰個書包咧，同啲日本人一樣咯，勁多公仔，雪寶1號啦，有隻 Jerry 喺度啦，跟住而家佢就衝住去佢想去嘅Porter。啱啱咧導遊咧，佢已經 WhatsApp 咗，叫我哋聽日要加衫啊，要保溫啊，防止降溫啊。睇嚟聽日咧應該會係特別凍。轉眼間我哋有 Pokemon Center 精靈球，好得意啊！呢隻卡比獸，超得意喎！哇，好想買啊！哇嘅感覺啊！呢度有個黐線佬，佢想用精靈球收服我係咪？諗起阿添子，唔知阿添喺英國點咧？假如我哋每去一次日本都買一隻，咁樣喺度慢慢一隻儲咧，到時候個櫃擺滿咗，係幾有成就感。呢個咪鯉魚王，好得意啊！聖誕版比卡超，我係有個細嘛。我哥喺去旅行之前話唔買嘢，結果佢咧喺度呢度就買咗隻比卡超精靈球，我真係唔會相信佢。啲男人次次都話唔買嘢，結果買得最多嘅就係佢。等待永遠是最悶的，同我哥一齊真係好多笑點，笑到牙夠痛，懷疑咧笑到哇呢啲笑到啲苦紋啊，啲咩紋都出晒嚟咯。終於翻到嚟我嘅世界啦！買衫喺呢個 INGNI 呢間鋪頭，係我每次去日本一定會喺呢間鋪頭買衫。今次我好簡單冇試衫，買咗一件上衣同一條裙啊，可以過冬，全部都係日係咁滿滿嘅衫，超開心。一陣去埋 Vujita 睇下有冇我想要嗰條長裙。我好想買紅色嗰啲衫，但係咧其實我想買嗰啲冷衫咧係對我嘅身形一啲都唔友好。我着嗰啲冷衫咪顯得我個人好腫脹咯，所以我只能夠揀薄身嗰啲衫，睇落咧我就會着得更加瘦。越厚嘅衫咧，我而家就好似腫咗咁樣。大啲呢件都好靚，我想講日本嘅衫係超可愛，退咗稅之後係6400幾啊，勁平。大啲超開心，買咗啦，跟住就去到我最中意嘅牌子 Vujita。哇！香港真係完全唔捨得買呢個牌子，太貴啦。貓貓啊，佢都瞓覺，佢喺度咁樣瞓覺。成個商場閂晒門，我買咗人生第一件 Vujita 嘅衫咯。喺香港睇咗起碼半年或以上啊，都唔捨得買。哇！個頭咩事啊？香港買實在太貴啦！呢條裙我會着5年噶啦，我會去10個 event 着足5年，唔覺意行下就嚟到夾公仔嘅鋪頭，都係我哥會揼錢嘅鋪頭，會發光嘅。哦，佢係唔喐㗎。呢個夾公仔係有 IC 卡啦、阿里 Pay 啦、微信支付啦，仲有下一頁，仲有好多唔同嘅批文咯。我覺得我已經冇錢要揼啦，講真。唔係咩似我啊？佢話呢隻似我，邊幅似我咧？可唔可以嚟下等我？等我嚟，等我嚟。跟住咧，啊甩咗嗰條嘢，點解我都俾我阿哥搞到？
度買玩嘅。我覺得我已經冇錢要抌啦，講真。嚇？希望得啦。哦，你差過我啲喎，差多次先。咁應該係好，跟住咧得啦啩，今次呢度真係好危險，係會唔小心地抌咗啲錢落嚟嘅咯。我覺得我已經冇錢要抌啦，講真。我哥已經有夾緊呢隻咩豬啊？咩事啊你？咩肥大豬？我覺得而家用電子科技嚟俾錢，簡直係危害人間。隨便啲兩下已經喺度撳。哇！居然夾隻豬翻去啊！佢撳一次係200 yen 喎呢個。係啊！加油加油！阿豬跟我哋翻屋企啦，豬！哇！咁夾頭係應該就得噶咯。人生最中意食就係章魚小丸子，20蚊一杯，真係唔可以唔叫啦吧？好味喎！你睇下裏邊，佢裏面大概咁樣。呢個係偏軟身少少嘅章魚小丸子，但係入邊咧做得好香口。哇！超拉絲，我買起啦。呢個鹹香味重啲，因為佢有落芝士啊，跟住有蛋嘅甜味啊。哇！呢個係香港做唔到嘅章魚小丸子味道啊！想講呢一間係印象深刻過啱啱我哋食嗰一間，呢一間好食好多喎。佢係新鮮煮啦，跟住你可以望到佢煮啦。小丸子咧最印象深刻啦，佢雖然唔係外脆內軟嗰種質地，但係咧佢呢個腍腍地嘅感覺，再加埋佢啲醬汁咧係毫不猶豫地倒得超多落去咯，誠意滿滿。再加埋呢杯 Highball，世一啊！如果係5分嘅話，我覺得呢一間係值4分。大家如果想去 Donkey 嘅時候，經過呢一間鋪頭嚟食嘅，咁佢就係喺商店街中間咯，變成個招牌都係賣章魚小丸子咁樣，係好明顯好容易就會揾到咯。哇，好飽啊！兩個人食咗15 yen， 8粒章魚小丸子加2杯嘢飲。Donkey 出發！我哋已經到咗去 Donkey 係要買 supplement 嘅年紀，而家買咗一個應該係維他命 B 集啊，各樣綜合維他命嘅 DHC supplement。我本身係有食呢個維他命 C 啦，香港買係70幾蚊港紙，然後呢度嘅維他命 C 係計翻係25蚊左右。無論係第幾次去 Donkey，入到去都係一樣會買嘢，真係買爆。我哋喺每一層起碼要逗留20分鐘，終於成功埋單啦！好攰啊！淨係排隊都排咗起碼20分鐘有冇啊？我諗應該有啊。到最後咧退咗稅之後係16 yen。而家準備翻酒店休息一波，因為聽日我哋要8點鐘就喺嗰個東口嗰度會合導遊啊！好期待啊！早唞啦，大家聽日見。勁黐線，呢度係便利店誠意嘅收穫咯，有一定要食嘅 pudding， 今晚想試下嘅爆汗湯啊，炸牛扒呢塊係。人哋話好似好好食嘅糖，哇！靈動一定要買啊！仲有唔知點解會有塑膠啦，仲有聽日嘅午餐。